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設計師阿 Ben。咁上集咧，我哋係講緊一個喺家私廠裏邊咧，我哋整個家私設計、畫圖、裝盒，連埋送去香港嘅流程。咁咧，而家我哋過嚟咧係講第三部分咧，就係講我哋一個試裝盒嘅流程㗎啦。嚟到試裝部分，我哋點解要試裝咧？就係因為等你哋落到香港工地之前，我哋試裝咗，萬無一失，冇錯，我哋先運到香港。咁咧，其實咧試裝最緊要咧，其實有3點嘅啫。第一點咧，我哋咧其實要量一量個大概嘅尺寸有冇錯，個闊度同埋嘅高度，同我哋嘅圖紙。有冇分別？通常都係冇分別嘅，但係我哋都會再 double check。咁第二個 point 咧，我哋就會 check 下啲較啊位啊，同埋啲路軌位順唔順。因為如果唔順咧，嚟到呢度咧，我哋仲可以執。係啦，我哋會每一個門都開嘅。咁第三部分咧，我哋會對翻我哋嗰個飾面係咪我哋要嘅飾面，同埋啲膠板或者啲板接邊嘅部分。有冇啲甩漏或者係有要修改嘅地方，我哋會喺廠裏邊盡量修改埋，先會運到香港嘅。嚟到最後一個部分，我哋就係一個包裝嘅部分。包裝嘅部分咧，看似好簡單，但係咧其實咧真係要及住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包裝包得唔好咧，落到香港爛咗咧，就要再重做噶啦。咁咧，我哋所有咧包裝嘅時候咧，都特別留意咧，其實咧啲角，特別係啲角，即係要包到好多包到厚啲或者實啲嘅。咁啲側邊全部都要包晒啦。你見我哋全部。大部分咧啲件咧都係會包晒嘅。如果有玻璃咧，我哋咧都會有一個木架去包住嘅。咁最後啦，都係好緊要嘅，因為我哋慎防錯誤啊。咁我哋每一個包裝咧，其實咧都會寫晒嗰個單位或者嗰個項目嗰個位置，同埋係我哋邊個人收嘅。係啊。咁今日咧大致上咧就講到呢度，係啦，多謝大家欣賞。如果大家鍾意我哋呢條片，請大家 like、訂閱同留言。想知道片裏面更多資訊嘅，可以 PM 我哋。